Hello Day 13，今日我哋嚟到呢個伊野，就睇下呢一個和子嘅博物館。下晝咧，我哋就會去呢個四萬十村。啱啱咧就睇完呢個和子嘅博物館。咁咧其實佢分咗3個部分嘅，第一個部分咧就係講和子嘅歷史，咁第二個部分咧就係介紹咗點樣去做和子。咁原來咧做和子咧嘅步驟係非常之繁複，又要敲打啦，又要抽乾，所以總之係10幾個步驟。第3個部分咧就係一啲可能藝術嘅展覽，如果睇啱咗一啲作品咧，亦都可以喺嗰度買嘅。我有一個位置咧，亦都有一個工作坊可以俾你體驗下做和子嘅。咁不過我今日時間就唔係好夠，咁就冇體驗到。咁但係咧，我都喺中間就整咗呢張有個樂字嘅一個和子嘅一個作品嘅。呢度嘅地方咧係相當舒適，你可以慢慢咁去行啦，感受下呢度嘅一個氛圍啦，同埋歷史嘅。咗呢個去佐川地質館嘅呢個路途啦，估唔到呢架原來都係巴士嚟嘅，佢哋將 van 仔改裝咗巴士。我頭先就嚇親我，一打開到門，好大隻暴龍，跟住喺度叫啦喂！佢唔叫啊而家，佢頭先叫下好恐怖，嚇親我真係，大佬一入到嚟見到咁大隻恐龍。啱啱咧就睇完呢個咧佐川地質館啦，個規模咧就唔算好大，咁但係裏邊咧亦都有介紹四國嘅地質啦，一啲石頭嘅標本恐龍啊，地球係點樣形成啦，嗰啲地質變動，近排都好興講南海地震預想啊嘛，咁裏邊咧亦都有一啲資料可以睇到嘅，一定係會受到地震啦同埋海嘯嘅影響，咁只係時間嘅問題，點樣去避免傷亡同埋更加多嘅財產損失。如果大家嚟玩，其實就唔需要過分擔心嘅，咁我覺得時刻咧就係保持住警覺啦，萬一真係發生呢啲事咧，就留意政府嘅相關資訊，深深感受到咧其實大自然係一塊雙面人嚟㗎。其實我哋都要對大自然存在呢個敬畏嘅心啦。我個人咧就唔中意咧人哋道聽途說，咁就話咧發咗個夢，咁就話陸沉嘅。咁咧我覺得地質學呢啲嘢咧，始終都係要用科學嚟到去探究。佐川地質館其中一個部分咧，就有探討過到底日本列島會唔會喺1500萬年之內陸沉呢？根據科學家嘅研究咧，就話有一啲新嘅大陸形成啦，加上咧有一啲嘅土地咧就被沖刷啦、被侵蝕啦，最終可能導致喺1500萬年之內發生幾十次嘅大規模海嘯，先會令到日本陸沉嘅。咁即係其實唔使太擔心啦，因為1500萬年之後，唔知道人類仲存唔存在喺呢個地球上邊啦。你哋對日本陸沉有啲咩睇法呢？歡迎留言 comment 話俾我知。我又坐上咗呢個的士啦，唔知幾多錢啊又。呢個旅程係咁坐的士，因為冇辦法啦，始終佢唔係個個地方都有巴士。我而家咧就喺呢個沈下橋嘅上邊啦。咁咧呢一條橋咧，其實就喺57年前咧已經係興建咗噶啦。咁咧就住好多洪水嘅侵襲咧，佢都仍然屹立不倒，仍然咧係一個好重要嘅生活通道啦，連接咧2個村莊。呢度就係四萬十村。而家咧我就坐咗喺呢個屋型船上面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日本最後一條清流。咁你見到兩邊咧都係未開發嘅，即係都係原始嘅樹林同埋森林。同埋今日咧佢話係枯水嘅狀態，所以架船底有機會俾啲石頭同埋啲螺絲咧棘住嘅。拍攝嘅時間咧係1月啦，屬於旱季，咁所以大家見到個水位都比較低。但係咧如果去到雨季咧，個水位咧係可以去到嗰個橋面嘅。而家咧就
坐完呢個屋型船咧，準備翻呢個碼頭啦。咁咧呢個屋型船我覺得好正，其實都只不過係2000 yen 啫，即係百零蚊港紙，咁你就可以遊船遊1個鐘。咁咧船長咧好好人啊，佢咧會不停咁同你講呢度條河嘅一啲故事啦、歷史啦咁樣。咁咧你問佢啲咩都會答㗎，1對1咁，你同佢用翻譯機翻譯。咁當然你要識日文係最好啦，咁但係我唔識嘅，咁就用翻譯機，咁就可以同佢講下、分享下佢啲古仔啊。佢亦都有本相簿咧，係講呢度啲人嚟結婚啊、嚟遊覽啊，你睇螢火蟲都有嘅。咁呢條咧4萬10村咧，其實就係日本3大清流之一，所以咧都好值得嚟即係感受下呢度嘅水土咯。我記得咧喺我 book 嘅時候咧，就仲未有一個咁完善嘅網站咧，去俾你預訂嘅。咁而家就好啦，有一個新嘅網站俾大家去預訂行程。我會將嗰一個 link 咧就放喺 description 嗰度，方便大家咧就係預訂呢一個行程嘅。咁就希望大家都有機會感受一下日本最原始、最靚嘅河川風景。受住氣候啦，同埋一啲可能洪水嘅影響咧，其實捕魚咧都係季節性，所以喺呢度咧，其實謀生咧都唔係咁容易。咁頭先船夫都同我講話，佢而家已經主打變咗做一個旅遊觀光嘅一個生計嘅方式啦。咁佢都希望我咧透過呢一個宣傳咧，希望吸引更加多人嚟啦。咁但係咧我亦都覺得呢啲咁安靜、咁靚嘅地方，我覺得係要大家一齊擁有嘅。旅遊同埋呢一個生態保護係可以達到一個平衡嘅，咁但係就要睇下我哋有幾大嘅智慧可以做得到啦。我覺得咧，成日嚟日本咧都食得好、住得好嗰啲咧，就唔叫做體驗。即係咩叫體驗咧？就係體驗下啲窮人去到糧尾嘅時候係食啲乜嘢嘅。呢啲窮人一物啊，555 yen，咁大條魚都只不過係555 yen 嘅喎。哇，非常正！跟住咧，睇下呢啲壽司咧，又係非常之平，499、599，即係講緊係30零40蚊港紙，已經可以食到一兜壽司飯。喺香港真係食咩食唔到。我而家咧嚟到呢個香美市啊，就係麵包超人嘅故鄉啊！好開心啊，好歡樂啊嘅感覺。係啊，因為麵包超人都係由細睇到大嘅卡通片，所以可以嚟到佢嘅故鄉係十分之開心嘅。跟住咧，晏晝我哋就會去呢個龍河洞度睇呢個鐘乳石。好多麵包超人，有麵包超人，大細菌人，正啊呢度，你睇下細菌人，好似變咗低能兒童咁樣啊！麵包超人紀念館，而家過去睇下。啱啱咧就睇完呢個麵包超人嘅博物館啊，咁咧我就買咗啲手信，一個麵包超人啦，同埋咧佢裏邊咧都記得有個好似尋寶嘅印仔咁樣啦，咁我就儲齊咗10個印仔啦，其中有一個咧，哇真係好難揾，好隱蔽，咁我唔話俾大家聽，大家自己嚟揾下。咁咧就其實都可以體驗到咧，其實尤其是日本啊，即係佢一啲動畫嘅人物影響力係好大。可能對於一個小朋友嚟講，佢童年最開心嘅回憶就係呢一啲嘅公仔啦。因為我細個都係睇麵包超人長大，每日都要翻屋企追麵包超人。同埋我記得細菌人嗰個配音咧係好搞鬼嘅，係廣東話嘅話。麵包超人咧一開始咧就唔係咁嘅樣嘅喎嚇，1970年代嘅時候咧，即係開始出嘅時候咧，原來佢係白色嘅喎，跟住勁醜樣。去到1990年咧先至變成而家我哋認知嘅麵包超人嘅麵包超人樣。咁咧希望呢一個地方咧可以帶俾到更加多嘅歡樂同埋笑聲，無論係小朋友咧或者大人嚟咧都會好有感受嘅，所以推薦大家嚟。因為我要由一個巴士站咧走去另一個巴士站，所以我而家咧係無意中進入咗呢個高知理工大學。你睇人哋啲大學幾靚，環境幾好啊，真係幾清，有幾多綠化地帶
啲人可以喺度踩單車啊，傾下偈啊，談下心啊，即係唔好似香港咁。你喺呢度係鳥語花香嘅安靜嘅，即係我講嘢我都覺得我自己有啲嘈。唉，如果我大學有咁嘅環境啊，我就唔使咁抑鬱啦。你知唔知我間大學係對住啲乜嘢啊？係墳場啊！唉，嗱，首先我肯定呢啲選擇咧係多過我學校啦，跟住啲價錢咧係非常之平，非常之平。即係嗱，當食到最貴啦，一個月子當啊，都講緊係737yen，即係講緊30-40蚊。Oh my god！喺呢度返學真係太好啦！我而家嗰度食都要40-50蚊。Oh my god！如果我喺呢度讀書啊，我係唔會想返屋企咯，我會想留喺呢度住咯。佢呢度係有宿舍嘅，好正嘅啲環境，個個都喺度。而家咧，我已經嚟到呢個龍河洞啦。之前咧，我去中國地方嘅時候咧，去過一個叫做秋芳洞，又係類似呢啲咁嘅洞穴嚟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石灰岩嘅，裏邊就係有一啲鐘乳石咧可以睇下。咁一陣我哋而家入去呢邊咧，有得坐電梯，呢邊咧就行上去。咁我首先就行上去啦，我哋冇咁懶惰，做下運動。龍河洞開始，轉個頭啊！哇！呢度啲流水聲好好啊！呢度曾經發現過離生時代嘅遺跡，到底今次我哋會唔會發現原始人或者佢哋嘅靈體呢？我而家咧就喺呢個龍河洞嘅入邊。哇！可以聽到呢啲潺潺嘅流水聲，同埋呢度好大回音。個空間咧都幾狹窄。嗱，我170啦，但係咧都經常撞到頭。哇！你睇呢啲水就喺隔離。哇！條嗱睇頭好窄㗎咋，呢啲洞穴啦，非常之窄㗎。哇！前面哇啲綠色燈啊，前面冇人嘅完全。冇錯，呢度唔開勁講咧，係咩都睇唔到。哇！呢個係石花殿啊，即係呢啲石咧形成到好似花咁。加上咧，佢呢度做得幾好咧，就係啲燈光咧，呢啲效果做得好好，感覺真係好似咧見到好似有啲花咁啊，好靚嘅。哇！前面準備有嘢睇啊！哇！哇！呢個似唔似骷髏骨頭啊？恐怖！哇！呢個真係黑漆晒，邊都睇唔到啦。俾開，開個燈俾大家睇下。哇！似唔似骷髏骨頭啊？黑漆晒喺呢度。呢啲死人聲好鬼乞人憎，但係好正，好有探險 feel。我覺得成個龍河洞咧最壯觀咧就係呢個位置，千人之間啊，佢咧非常之狹窄嘅，但係咧就好似冇雷公咁高，會有一種神秘感。呢度咧紀念之亭啊，好似兩個人咁樣啊！呢度係嘛？一男一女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大家上面有一個瀑布啊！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呢啲嘢？到底喺洞穴裏邊真係有靈體，定係話只係光影嘅效果呢？之前去嗰個秋風洞咧就比較大啲，同埋嗰度都多人嘅。呢度咧得我自己一個咧，你睇下前後冇人嘅，真係好似探險㗎嘛！有 feel 有 feel，同埋呢啲路係難行啲嘅，雖然佢都整得好靚嘅，即係整晒呢啲鐵片。哇！啲水霧啊，呢啲鍾意食。呢個突然之間極之空曠。呢個位已經第2次有嘢閃過啦，到底只係純粹巧合，定係真係有啲我哋見唔到嘅嘢咧？
咩事？呢度似唔似拍鬼片嘅？盜墓迷城？這是什麼音樂？呢一個呢，就係龍河洞嘅特色光影表現。咁而家呢，就唔講咁多，俾大家細心咁欣賞呢一個穿越時空嘅光彩 show。最後再一次提醒大家，龍河洞嘅規模咧係非常之大，我慢慢行咧都行咗差唔多成半個鐘至9個字，大家一定要量力而為。我哋由黑暗之中重見天日啦。P.S. 以上皆為節目效果，信不信由你。這裏不是這麼恐怖的，大家可以來。啱啱咧就行完呢個龍河洞啊，更加有探險 feel 啦，同埋更加刺激。佢真係要你踎低啦，同埋要你喺啲好窄嘅石嗰度穿過咯。咁要睇清楚個巴士個時間啦。咁如果我冇記錯咧，就應該喺呢個土座山田站落車。咁佢會有一架車咧，就直接嚟到呢個龍河洞嘅嗰個入口嗰度噶啦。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啊！咁下一集呢，就會係呢一個四國之旅嘅最後一集啦。好多謝大家支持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啦。叫啦，喺中呢度。